哇，原來今日咁多特價，唔好意思啊。喂，阿婆，係啊，大佬啊，我咪講咗對唔住咯，仲叫我做咩啊？阿婆唔係啊，我係你個孫阿東啊，你唔認得我啦？哦，東仔，哇，咁犀利嘅，唉，成隻水牛牛咁大隻，好犀利啊！阿婆唔係啊，我提你啊，而家紅燈，唔好亂過馬啦，罰2,000蚊啊！哎呀，2000蚊，哎呀，慘啦！咁我哋一齊過好唔好啊？可以，冇問題啊，扶你啊！好啊！啊，你真係好啊，算真係好大隻嘅啫！哎呀，哇，係咪成日去操機啊？哦，哎呀，唔錯，真係有操過啫！哎呀，真係，下次帶埋阿婆去。好啊，冇。哇，哎呀，彈手㗎，揾過啊，真係，哎呀，真係幾係，帶埋阿婆去啊！成隻水牛咁大隻嘅嚇，OK，我哋一齊過啦，好唔好啊？可以啊，可以。好啊，好啊，真係好啊！就講上邊其實大家都係騙徒嚟嘅，唔知邊個變邊個？係啊。嚟1、2、3。或者你可能你拖我先，跟住我好啊，哇！真係勁爽嘅呢個感覺咧，係啊，係啊。